大家好，我係今日嘅主持羅天慈。咁咧，我哋好高興咧，請到雪朗汽車嘅代表 Michael， 歡迎你。好多謝雪朗汽車咧支持今日嘅汽車駕駛安全日啦。咁我想請問一聲 Michael， 你有啲乜嘢嘅 tips 駕駛安全上面咧，就話俾觀眾大家聽下咁啦。喺我經驗入邊咧，即係有時啲意外咧，往往喺啲小節入邊發生嘅。咁啊，好多時啲駕駛者咧，往往係忽略咗咧，係對架車嘅掌握啦。咁啊，上車嘅時候可能同朋友揸架車啦，或者有時週末先用一用啦。咁啊，有啲掣咧就唔記得咗個位置喺邊度，或者佢個座椅嘅距離啊，亦都未必係最啱。咁所以咧，我建議大家咧，未開車之前咧，最好將所有呢啲嘅掣啊、倒後鏡啊、座位嘅距離啊，全部咧係做一次。咁啊，等你個肌肉咧就有一個記憶喺度啦。咁遇到有意外嘅時候咧，往往咧個肌肉記憶咧會話翻俾你聽，個掣源喺邊度，咁咧就可以將個意外咧係減少，或者甚至乎咧，就算真係發生意外嘅時候咧，亦都可以咧將嗰個意外嗰個損毀嘅程度咧係減到最低最低。呢個就係一個小貼士話俾大家聽。歡迎大家收睇由雪朗汽車全力贊助嘅汽車安全手冊。咁一聽到個名，顧名思義，梗係安全啦。咁所以第一陣間，我哋會揾到香港嘅 D1 車手吳海棠，同我哋實地咁講解下同試驗一下，究竟遇到一啲刁鑽啲嘅彎角，我哋要點樣做為之最安全嘅呢？嗱，我今日咧就同埋車士東，仲有雪朗汽車嘅公司合作咧，就搞呢個咧就叫做汽車安全駕駛嘅示範。咁當然咧，好多謝雪朗公司借呢部全新嘅 C4 俾我哋啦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喺呢個啟德機場咧，就用雪糕筒咧模擬咗咧大家平時喺道路上面咧遇到嘅情況啦。咁唔同嘅彎角啊，同埋唔同嘅障礙。咁而家咧就等我慢慢揸一次俾大家睇下先啊。嗱，首先我哋而家咧進入呢個咧右轉右嘅一個大彎啦。咁呢啲大彎咧睇落去咧，可能咧大家覺得好似冇乜難度啦。其實咧有翻咁上下速度咧，都有少少危機噶。咁尤其是啦，嗱，好似呢個大彎之後咧，突然間越嚟越收慢，越嚟越急，越入越深，其實就有危機嘅所在。之後咧就係一個 S 型嘅蛇仔彎啦。咁呢啲 S 型嘅蛇仔彎咧，通常就會係西貢啊或者啲山路上嗰度咧就會遇得到嘅。咁比較注意嗰個油門嘅控制啦。好啦，之後咧就係呢個90度嘅街坊轉角彎啦，係啦。跟住過完呢個街坊彎之後咧，就係一個微微嘅右彎。咁呢啲咧就可能大家感覺上好似難度唔係好高啦，但係當高速嘅時候都幾危險。好啦，跟住就係呢個八字彎啦。好啦，八字彎就而家我哋點樣會遇到咧？就可能喺道路上面要 cut 線啊嘅時候咧，繁忙嘅情況之下咧就會遇到啦。好啦，跟住就係呢個之字形嘅彎啦。好啦，呢個點解會之字形呢個彎咧？可能咧有時一啲狹窄嘅路嗰度咧，或者一啲普通街道上會有嗰啲安全島啊，或者會突然咧有時有啲嘢會衝出馬路啊，有嘢跌咗出嚟啊，咁就會遇到呢啲情況咯。好啦，咁而家咧我慢慢行咗一次俾大家睇啦。咁陣間咧可能又嚟一個快嘅咯，咁就睇下我哋快嘅時候點樣去應變啦。嗱，頭先睇到咁多動感嘅嘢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睇翻啲靜啲嘅嘢，就係咩咧？產品介紹啦。嗱，大家望下我下面呢一個 logo， 就而家好出名嘅一間包圍公司同埋改裝公司 Toon-Z啦。咁啊，今日咧我哋好榮幸請到佢哋負責人偉哥，你好，你好。咁啊，偉哥，咁咧我知道咧，依家咧碳纖維呢2年咧就特別流行啦，就啱啱就係你公司嘅招牌貨喎。咁有冇話有啲咩產品特別流行嘅咧？其實 spoiler 同埋頭感啦，呢兩樣嘅產品其實都會比較流行啲。哦，咁我亦都知道，好似話有啲唔係日本車嘅專利咯，而家好似話趨勢開始變緊喎。係啊，而家呢1-2年就香港人中意玩歐洲車啦。其實係啦，其實我哋嘅產品都會注重喺歐洲車。咁通常講啲咩啊？都係啲 spoiler 同埋啲頭冚咯。頭冚喎。嗱，咁啱我哋後面有一個製成品喺度啦。呢個頭冚咧，我想知道啦。嗱，咁一睇知係碳纖做啦，有啲咩技巧咧？其實如果以呢個頭冚嚟計咧，其實就有2面嘅風口啦。咁其實個做工個複雜度同埋個時間都會比較長啲。哦，咁即係話根本就係唔好單睇係改裝啦，其實對於安全性能咧都係加強咗㗎。咁嗱，呢個我哋細佬頭上咧有一個纖維嘅原材料啦，你介紹一下偉哥。其實而家呢一塊咧就係我哋所謂嘅碳纖維布。係。咁變相咗未加啊，同埋未處理之前咧，其實佢係一塊布嚟嘅。
咁啊處理完之後咧，其實就變咗一件嘅product嘅製成品喺度啦。睇唔睇到我坐得好舒服咧？嗱，其實呢一張咧係汽車座椅嚟嘅。嗱，大家注意交通安全嘅時候，其實座椅咧都要講安全嘅喎。點解咧？其實我唔知你有冇試過啦，我就試過啦。嗱，當我嗰日揸緊車嘅時候，突然間呢度爆裂啦，哇！搞到我即刻坐姿都移咗位，所以咧差啲就炒埋車添。嗱，所以今日咧我為大家咧介紹一張呢個靚皮，就叫做 Lupper。嗱，咁啊，佢有一個功能嘅喎，佢就係呢個耐燃性嘅，就係冇咁容易着火啦，同埋佢個皮質咧都唔錯嘅。嗱，所以大家除咗注意交通嘅安全咧，座椅都其實好緊要㗎。嗱，頭先咧就試咗一個慢嘅俾大家睇啦，咁而家咧我嚟一個快嘅咯喎，咁快咧其實咧就同大家路面遇到嘅情形咧係一模一樣嘅，咁點去做咧？隻手點樣咧？隻腳點樣咧？睇下啦。好啦，而家查加速50公里啦，轉2波，去到未急咯，印少少俾力落去，攞軚，嗱，反應快少少，好，輕輕嘅一印，有翻找住力咧，再俾翻油。反軚，千祈唔好撞到手啊！跟住再加速，我差唔多到間方位，要引一慢入快出，再加速，好，跟住引俾力入呢個油嘅急彎，跟住就8字彎啦，隻手咧千祈唔好亂啊！好，跟住再引俾力轉埋呢個左急彎，跟住去到G字彎嘅時候，要快隻手快要快，好，再引俾力減速，好啦，要推彎唔好急，一急咧就會推頭噶啦，咁樣就係呢個好窄嘅直路啦。咁就完成啦。咁啊，雖然咧大家好似覺得我好忙咁樣，但係咧我雖然又交叉手，但係你見到咧我係唔會有撞手啊，或者會咁樣嘅情形出現㗎。咁啊，好多時大家揸車咧會有反手啊，或者好亂啊會甩手嘅情形咧，咁就啲腳咧要注意就係唔好咁重啊，油門同埋臂力要 smooth 啲，可以個喐動咧可以要快少少。咁啊，大家留意下自己平時揸車有冇呢啲咁嘅錯誤㗎喎。